Hunt's heading for the bridge, coming in at 12 o'clock high. Oh, I'm mad now. Mission Impossible。Hello， 大家好，我係 Andy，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今日呢，我朋友就帶咗我嚟到呢度就係澳洲 Sydney 最東岸嘅海邊。我就帶住我嘅 Leica Q2 嚟到呢度影下相、拍下片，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咁靚嘅風景。Let's go！ 好，日落時分，我個 friend 就帶咗我去 La Pérouse 呢個咁靚嘅海島，好難得，今日係開放，我哋可以入去行下。呢度咧，如果係由 Sydney 市中心揸去，大概係30分鐘車，好方便，泊位仲有4小時添。Mission Impossible。我老友真係好錫我㗎，知我中意睇風景，所以就特別帶我嚟呢度 La Pérouse 呢個地方。呢度就係 Mission Impossible 2嘅拍攝場地啦。行去下面嘅石灘，可以睇到奇怪形狀嘅岩石，仲有近距離咁感受到驚濤駭浪。呢度亦都有高手經常嚟釣魚㗎，不過大家留意，雖然呢度可以釣魚，不過大家都要小心，官方係有限制帶走魚類嘅種類、長度、數量，呢個大家要留意啦。我朋友同我介紹 Sydney 係一個好地方，基本上係冇咩天敵嘅，唯一就係山火。今次我哋就咁啱遇着遠處有山火，所以我哋見到天空係有一片微微嘅啡色同黃色。咁啱就係因為有呢個山火，我哋先至可以影到遠處好大好大嘅太陽。跟住我哋就轉場啦。朋友咧就揸咗10分鐘嘅車，帶咗我去另外一個地方 Cape Banks。
我哋而家嚟到澳洲悉尼東岸嘅最盡頭，後面就係一望無際嘅太平洋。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欣賞宏偉海景、浪濤、岩石、日落嘅好地方。呢度嘅朋友咧，叫後面呢個石頭咧，就叫做大石頭啦。佢話帶我嚟大石頭呢度上面就嘅，再加上黃昏日好到你。實位於 Leica Q2 嘅好處，佢有高質素嘅 Summless 鏡頭，仲有4000幾萬嘅像素，所以剪裁相片都好有彈性。剪裁完之後都仲係好高質素嘅。真係估你唔到，原來呢度係個高爾夫球場。你睇下有杯煙㗎。哦！太陽行得好快啊！好快嘅日落啦。暫拍第6度174米，就即係去到呢度遠處白色旗。呢個真係可以話係澳洲悉尼嘅海角天涯。今日我帶嘅設備就係 Leica Q2， 我邀請大家同我一齊欣賞呢片咁美麗嘅海洋。大家有機會一定要嚟呢度睇我極力推薦。
今次真係好多謝我老友帶我嚟睇咁靚嘅地方，可以嚟探佢。我衷心祝福我嘅朋友同佢嘅家人永遠健康快樂。多謝你啊！如果你歡我呢條片，請你點讚、訂閱、分享、留言。我哋下次見，拜拜。